今時今日，互聯網越嚟越普及，唔少人隨時隨地都可以上網。我哋亦越嚟越容易咁得到唔同嘅資訊，但係同時唔少網上嘅侵權行為亦都越嚟越嚴重。喺互聯網嘅世界裏面，用家、網絡供應商、版權持有人嘅關係非常密切，亦都基於唔同嘅原因，呢三方面嘅合作唔講得上係好順利。網上侵權嘅行為，亦都因而變成一個無法解決嘅議題。你有冇試過網上面侵犯版權啊？都有嘅 ，download 歌啊、睇戲啊咁咯。戲又未試過，通常直接嗰啲土豆啊嗰啲睇咯。網上嘅侵權行為真係非法下載嗰啲係嘛？都有嘅。通常我喺網上面就下載一啲歌啦。戲都會下載嘅，因為方便又唔使俾錢。人人都話自己有侵犯版權，但係究竟點樣先至叫侵犯版權？嗱，有版就有權。咁如果你冇呢個版權人嘅同意，而去喺網上邊作呢個下載，甚至係上載咧，都係一種侵權嘅行為。你 down 咗移咗會俾人拉。我覺得佢哋一開始分享嘅心態咧，都唔係諗住話啊，我要逼呢一個 law 咁樣，存一個僥倖嘅心態，就會覺得，誒點會選中我啊？六合彩又唔見我中咁樣。係唔會，應該唔會拉到我咯，唔會俾人拉，因為太多啦嘛。最大嘅問題咧，我哋嗰啲content 咧就喺大陸嚟嘅。咁啊，大陸嗰啲網站咧就有好多侵權，譬如好多戲咧就可以係隨便喺你上畫嘅時候可以隨便喺度睇到咯。咁我哋又會揾國內嘅律師咧去解決嘅。咁就但每次都係要出動好大嘅力，咁先可以拉得翻落嚟。咁可能又再上過一次咁樣。知識產權署咧喺2010年咧做過關於香港市民對呢個對知識產權嘅認知啊、保護一啲睇法，咁啊只係有10%嘅被訪者係有呢個喺非法下載呢個習慣嘅啫。嗰大部分咧都係30歲以下嘅，30歲以下而咧嗰個入息就譬如話低於1萬蚊嘅咧，嗰個非法上下載嘅情況咧就較多。嗱，老實講喺依家呢個社會，係冇乜幾多個會冇做嘅呢樣嘢。我話俾你聽，我冇啊，你唔信啊？咁我亦都唔排除呢一個係正確定不正確啊。咁嗱，我係有做過嘅。佢哋成日覺得現實世界你去賣盜版，梗係會俾人拉啦；你派盜版，梗係會俾人拉啦。咁但係佢會覺得網上世界有時分享又分享啫嘛，即係佢覺得我分享，我又唔係賺你錢，我冇理由會俾人拉嘅。咁當然結果就事實話俾我哋聽，真係有機會俾人拉啦。事實上，好多人都知道侵犯版權係一件犯法嘅事，但係亦都好多人依然咁做。究竟知法犯法對香港有乜嘢影響？咁我覺得其實係濫用咗嘅，即係科技先進咗嘅時候，佢哋係濫用咗呢個科技咯，去對某啲行業造成一啲衝擊啦。其實即係電影娛樂事業係一個最大嘅衝擊嘅。約略嘅計算咧，係其實損失嗰個每年嘅即係每一部戲嘅回收咧，係損失咗係2倍佢原本而家有嘅回收嘅收入。即係君不見，而家以前香港係300幾套電影，而家係40幾套年產量。咁啊，以前咧出隊 crew 出去拍攝，一日可能係最低消費都60人嘅。即係你有好多唔同嘅崗位嘅人啦，而家係20人搞掂晒。咁嗰啲人去咗邊度咧？真係有啲逼住要轉行啦。假設我哋租機、租燈，我哋平均一日最低消費拍一套電影最低消費係6至7位6位數字，一日係6位數字嘅時候，你點樣負責啊？你話俾我聽，你叫嗰啲人點樣負責？咁你叫，如果係咁容易發生呢啲咁嘅所謂非法下載啊嘅事情啊，侵蝕緊呢個創作嘅時候，咁邊個仲願意投資啊？邊個願意俾呢個空間，俾呢個機會啊？咁變咗，其實我哋而家成日都話，好似冇人喎，其實呢個亦都係一個主因咯。冇一個叫做人願意去放膽去投資嘅時候，
就冇呢個崗位騰出嚟請新人啦。咁會點啊？咁咪只有不停咁萎縮咯。其實已經衝擊咗㗎啦。咁即係香港嘅票房，你睇到華語片係一路咁樣降㗎嘛，每年都係。咁啊，最近呢1-2年都係咁啦，即係只能夠佔個總票房嘅20%左右。咁其實係已經衝擊咗好緊要。因為你老實講，我譬如一啲好嘅電影，我自己會買翻嚟收藏嘅。但係你有啲你未睇過，或者係一啲劣質嘅，俾人批評為劣質嘅港產片之類啦。咁你睇，你可能係借鏡話，哇！睇下有幾垃圾先。你當人哋鬧到咁差嘅時候，你唔想睇下佢有幾差咁樣？咁你喺呢啲情況之下，你仲你唔會走入去戲院睇噶嘛？因為你話俾你聽，喂，屎嚟嘅喎，你仲去食？即係譬如我睇完呢個導演嘅作品，我覺得哇，佢好正喎。咁跟住之後，好啦，呢套我唔買，但係之後嗰啲我會入戲院睇啊嘛。因為我認得呢個導演，佢嘅嘢好嘢嚟嘅，咁我之後咪入戲院睇咯。咁你呢種利益係無形啊嘛。你都打橫嚟講，即係今日執唔吉到肉當，佢哋覺得冇乜所謂嘅。咁其實等於即係我呢件衫咁，我冇一個渠道俾你買嘅，所以你就要偷啦咁嚇。即係呢個係一個歪理嚟㗎啦，好明顯就係你生得咁醜樣，咁我咪非禮你咯。但係我生得醜樣未必表示你可以非禮我，或者我啲質素唔好或者係參差，咁都未必表示你可以偷我啲嘢，係嘛？無論你點樣都係偷就係偷㗎啦。如果可以改善到呢個情況底下，咁其實多咗人去參與，唔係單單多咗人參與，仲會多咗生力軍。咁其實新嘅思維衝擊底下會多好多新嘢嘅時候，咁觀眾會願意去睇。當有一日你受聘於一間電影公司，受聘於一個 project 嘅時候，你要向投資嘅負責，或者你向你嗰 team 人負責嘅時候，都係咁樣嘅時候，你就唔會咁開心㗎啦。你會有壓力，我點樣保護翻呢件事？保護翻創作嘅團隊咯。網絡供應商咧，如果喺幾年前我哋電影業緊急應變小組行動嚟講咧，佢哋係唔合作嘅，因為我哋要透過佢哋先至可以揾到一啲侵權嘅行為啦嚇。咁就佢哋唔合作，甚至有一啲咧係charge 我哋好高嘅行政費用。佢可能個把心自問，喂，我純粹提供個服務嘅啫。咁你梗係有使用者啊，佢可能會睇啲內容，啲內容咧有版權保護，咁版權嘅版權人咁就會話，喂，咁你作為一個中介人，你都要留意一下，即係逐把下關咁樣樣。其實我覺得好繁複㗎。其實單我哋而家主要其實都係收投訴，咁但係我哋有時唔好話多，可能一日10個投訴到，咁但係呢10個投訴有時咧都遇到啲唔同嘅問題。究竟當出事嗰陣，我哋要點樣做？假設嗰台機係個 client 嘅有問題，我哋俾咗佢 police 嗰邊要過嚟 collect evidence， 要成台機 remove， 咁可能佢哋嗰個步驟係要 take 半年嘅，咁嗰部機就會係 out of service 半年㗎啦。咁對 client 嚟講係個好大 damage 嚟嘅。咁 client 有 damage 嘅話，就自然會影響到我啦，因為我都冇提供服務，咁我就冇錢㗎啦。佢有時可能話查3個月，可能會查半年，可能會查1年。1年後嘅話，分鐘翻到嚟部機已經殘廢咗㗎啦。咁殘廢咗，我仲要 recover 佢。咁呢啲所有嘅都係 cost 嚟嘅，即係會令到我哋會好 suffer。咁當然呢個有成本喺度啦。咁希望嗰個產權人同呢個中介人可以大家有啲磨合嚇，傾一啲協議，即係諗下喺咁嘅情況之下個費用方面啊，又點樣可以大家互相照顧一下咧咁樣樣。即係我哋唔好話下咁市儈講一個叫商業利益，唔好話賺幾多，或者呢班手足可以出幾多糧，或者係老闆可以點，或者係演員可以賺幾多名氣。究竟而家我哋啲人識唔識得咩叫尊重㗎？我覺得呢個先係最重要咯。其實講非法下載講好講盜版乜都，其實源於一個教育，我覺得係一個尊重。等同一個唔尊重，我唔尊重你，你會點？好簡單啫嘛，你講啫嘛，我唔尊重你就唔尊重你㗎啦。咁其實一樣嘅啫。咁你會點咧？其實大家都係會唔舒服咯。如果我哋撇開呢個尊重嘅問題，而係講公平，各地嘅政府咧就為咗唔好太過影響嗰個互聯網嗰方面嘅發展咧，咁有好多時係做咗一啲隱讓。咁其實如果你話冇 copyright 嘅話咧，就其實佢係做唔到一個企業嘅出嚟。因為其實對我認識嘅有某啲 IP owner 咧，佢會覺得互聯網就係令到呢個盜版蓬勃嘅原因。
咁其實我自己睇就唔係嘅。其實我哋都見到音樂啊呢啲都有某啲大型嘅網站做緊㗎啦。咁我亦都相信佢做得出嚟嘅話，可能佢個效果應該都唔錯。咁亦都係佢睇得到原來有一班肯俾錢係要方便嘅用家。咁變咗未必，我覺得未必一定要將所有下載盜版啊或者上載盜版嘅人咧，都一概而論就係一班唔肯俾錢而又貪心嘅人。其實長遠嚟講係呢個幾乎係一個最重要嘅睇電影嘅模式嚟嘅。咁呢個大家都接受㗎啦，好快就會做到。咁而家有好多舊片啊，或者好多不同嘅 channel 都試緊，有啲係免費做嘅添。咁將來係一定會做得到。咁我諗喺而家即係科技發展得咁快咧，其實可能係3幾年嘅事嚟嘅。人啊，有閒之年嘅，我哋有冇好好地咁睇翻入去入邊？即係我哋人之為人，係有啲乜嘢嘅價值觀？除咗呢個之外，我哋有冇乜嘢嘅能力？我哋點可以同人哋合作？我話最重要其實係教育啊！我覺得其實係本身我希望香港人啊，即係喺呢方面其實個諗法，究竟係應該要點樣咧？我覺得係你對於娛樂嗰樣嘢個態度，即係唔應該真係覺得呢啲嘢係免費或者理所當然要咁樣 provide 俾你咯。身為一個負責任嘅互聯網使用者咧，係要對你使用嘅軟件啦、硬件啦，同埋你用咩 method 去上網啦，都係應該負責嘅。冇啊，因為咧碟嗰啲真係中意自己嘅明星咁，我會就去CD鋪度買啦。咁戲院其他戲嗰啲會常去戲院睇多啲咯。有啲嘢係你俾咗錢，你付出咗嘅，咁你去睇你先至係真係尊重嗰個作家，即係尊重嗰個作者，欣賞佢，會好啲啊！如果個個人都可以咁樣做嘅話，即係所有好多好嘅作品都可能會出現咯。呢個價值觀應該係可以繼續維持。其實呢個係於我哋嘅人嘅本質，好好地咁樣去利用我哋自己嘅素質，去為自己、為家人、為香港殺出一個新嘅方向。咁呢一個咧，即係我就覺得係如果我哋人好好地咁樣去喺個過程裏邊增值，我哋會增強香港嘅架構資本，進而咧香港嗰個聲譽嗰個關係資本咧就可以提升。咁咧呢一樣嘢唔係真係為大家好嘅，一定好。其實科技推陳出新，越嚟越多嘅人將會利用互聯網做唔同嘅事，杜絕網上侵權行為，可能係一個沒完沒了嘅議題。但係若然我哋從教育入手，令我哋嘅新一代懂得尊重別人，尊重知識產權，尊重創作人，香港或者能夠成為一個冇侵犯版權嘅都市，香港就會更好。